今日咧就會去九米島嘅。咁喇叭去九米島咧，其實得兩種方法啦，一係搭船，一係搭飛機內陸機。咁呢個咧就係搭船嘅價錢啦。咁咧要注意嘅就係一日咧其實得兩班船，仲要星期一嘅話咧就得一班。好，我哋第一步嚟咗九米島唯一一間似樣嘅藥妝店。呢間真係九米島唯一一間藥妝店，因為佢附近呢係得藥局咯，真係賣藥嗰啲咯，就唔會係賣化妝品啊，唔會賣日常嘢啊嗰啲嘅。咁當然可以去 Super 度睇嘅，但係就一定冇呢度咁齊咯。咁呢間都幾大間下。好啦，到咗第一個景點，九米島第一個景點就係個五重枝。而家我哋要揾五重枝啊！我哋行咗入嚟啦。哦，呢啲就係咯，就係睇啲樹啦。其實就係呢個啦，天然紀念物九米嘅五重枝啊，五枝松。今日好好天喎，好曬添啊！而家冇乜人喺度，得幾個遊客，但係都係本地，即係當地人。呢度就係五重枝嘅停車場啦。咁咧，呢度真係冇乜人嚟嘅，唔知係咪今日即係星期一係冇乜遊客啊嗰啲啦，但係就好舒服嘅環境。九米島第二個景點巨志書城跡，呢個景點咧喺頭先嗰個五重枝附近嘅啫，都係行大概即係揸車都係2-3公里咋。好大浪啊！但個海好靚啊！呢個海真係好大浪啊！你都去咩岩啊？我要落去睇海啊！而家出發第二個景點女岩，第三個景點，全部都係望一下就走。五重枝望咗5分鐘，呢個望咗幾分鐘，女岩望1分鐘。唔係，我想睇下落去嗰個海啊，個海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唔嬲你啦，係佢啊 No 係佢啊 No， 我哋嚟九米島咧要搭船噶嘛，因為前2日打風嘅關係啦，跟住本身係諗住連埋車一齊坐船上嚟嘅，因為我哋有租車嘛。咁但係咧打完風之後咧，啲船琴日又唔開喎，又冇得預約喎。跟住今朝咧佢個網站要7點半先有得睇今日有冇船開啦。咁跟住7點半就起身啦，見到冇得預約啦，車都冇位啦。咁於是咧佢就話：咁就快啲執2件衫咁樣落個背囊度啊，淨係帶背囊，下低架車就再嚟啦。點知咧我哋好趕先要去到啦，9點鐘開船，我哋8點差啲50幾分咧就先至去到一個碼頭嗰度啦。然後咧我就即刻衝落去買飛啦，手刀衝去買飛。但係咧我衝去買飛嘅時候咧買到翻嚟咧，佢就拎咗2個，佢上去泊車啦，然後拎咗2個背囊，一個背囊同一個垃圾膠袋咁嘅物體落嚟啦。跟住我就問咁我個背囊咧，我執咗嗰啲衫啦、化妝品啦、護膚品啦、夾頭髮嘅夾啦，全部都冇啦。然之後我淨係帶咗佢個背囊，同埋帶咗我哋嗰個垃圾膠袋入邊係裝我啲潛水嗰啲用具嗰啲啦。然後咧我就乜都冇咯，即係我淨係帶咗一個咁嘅袋啦、電話啦。然後我就嚟到九米島啦，但我哋要喺度3日2夜，我乜都冇，我全身就係得呢套衫褲咋，呢一套啊。然後我哋乜都冇啦，你話係咪去啊？好嘢 Super。我介紹一下呢個點解叫女岩啊？同埋因為呢個好似女仔嘅下面，好似一個 gap gap 咁樣嘅。但係呢度嘅人咧，你穿過去咧就可能會懷孕，所以有啲人就希望懷孕就會嚟呢度啦。但我唔想懷孕喎，我可以行過，但係唔懷孕㗎。我要穿過個 gap
家又去第4個景點啦。好快啊！日日都話你嚟呢度一定要着波鞋啊！呢度好靚啊！我俾呢度4星星啊！係啊，呢度比想象中更加靚。係啊，呢度好靚啊！然後嗰啲水好清啊！呢個係九米島必嚟景點。真，然後未講完啊！跟住頭先呢，我哋上咗船之後呢，跟住乜都冇帶啦。嗰陣時我嘅狀況呢，就係一個大素顏啦，係醜到連我自己都唔想望自己啦。但係呢，我係乜都冇，本身諗住喺個船度化妝噶嘛，因為呢，由沖繩嗰個海岸嚟到9米島呢，要差唔多搭4個鐘嘅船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就喺架船度瞓覺。架船呢，入到去呢，佢有好多一格格咁樣嘅席，跟住你可以攞啲有啲枕頭提供，同埋有被可以冚住瞓覺。跟住嚟到之後呢，我頭先去咗呢度唯一一間藥妝店度買咗個少少化妝品呢，跟住化咗個妝，然後我就開心翻嘅。耶！下一個景點出發！我哋到咗熱帶魚之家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第5個景點熱帶魚之家啦。聽講呢，佢會喺即係譬如呢啲位置呢，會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熱帶魚喺度出現嘅。但係我哋而家未揾到，因為呢個都係啱行嗰位啫。再入啲就有機會見到啲魚㗎啦。嗰度嗰度。係喎，可唔可以擺隻腳落去㗎？呢度同頭先女岩都差唔多靚，女岩靚啲，地下嗰啲岩石同女岩嗰啲都係一樣。我要揾更多唔同種類嘅魚，我好忙。呢啲全部都係好細條嘅魚仔嚟。嗰啲藍色魚啊，係我哋浮潛見到嗰啲藍色魚啊！呢度啊，好多啊！有啲好細粒㗎。係啊，有藍色魚 B B 啊！不過因為今日太大浪啦，如果唔係我諗平時應該會多啲㗎。仲唔沖走晒啊？睇幾勁，幾大浪今日，真係沖走晒咯。好多㗎，原來呢度應該。好啦，我頭先俾個浪咧，已經係整到濕咗啦隻腳。我後面啲快啲走啦！熱帶魚之家你俾幾多分啊？打3粒星星咯，哎呀，因為頭先嗰個靚啲。呢度太激動啦，如果呢度可能唔激動嘅話咧，佢大海唔夠激動，可能有5粒星星喎。出發去下一個地方。呢個就係第5定係第6個景點啦，就係叫做比屋定 Panta， 即係一個展望台。好涼啊！呢個就係我哋第6個景點黑石森公園啦。咁呢個公園嘅特別呢，其實咧呢個公園呢會有貓出現嘅地方。點知可能前幾日係打風又剩啦，今日就一隻都見唔到，咩都冇。咁我相信平時好天嘅時候應該會有嘅。呢個公園1粒星啦。我見唔到有貓，仲係揾到好多松果。呢個下次再嚟睇下咯。海房主，咁而家入去睇下，有咩食同埋有冇位先啦。叫咗個雞軟骨，早知叫炸雞粒啦，炸雞粒好大粒好大份。睇下呢個幾正，呢個係1500 yen 嘅蝦泡菜炒飯。睇下呢個天，橙色、紅色，而家已經7點鐘咯，幾靚。好啦，9米島夜晚係冇嘢做嘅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出發去拍千科。好，而家去9米島唯一娛樂就係拍千科啦。呢間係咪唯一一間嚟嘅咧？咁呢間拍千科開到11點半。咁呢間特別啲咧，要喺呢部機度買咗，即係入錢換咗張卡先嘅。咁其他咧通常都唔使咁樣嘅，其他通常係部機隔離咧已經可以入錢㗎啦。